姐啲啊？新年快樂！嗱，嗱，新年快樂，講一次啊！新年快樂！新年放學，新年唔使翻學啊，姐姐知唔知啊？咁樣笑住。喂，我哋而家喺度做乜嘢啊？寶寶啊，我哋而家喺度做咩啊？等等乜嘢啊？你喺度？哇！睇下有邊個見到邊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哇！咪唱歌啊？有有？啊！係喎，邊個嚟㗎？你今日開唔開心啊？嚇？點解開心嘅？嚇？你都去街街好開心啊？但係你凍唔凍啊？凍啊？你眼唔眼瞓啊？唔眼瞓啊？翻屋企啦，而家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冇啊！咁我哋玩多陣間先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好耶！媽咪有玩啊！好啦，就講多次新年快樂先啦。唔係放學係快樂。